我想講清楚先，以下呢條片咧係我過去幾年嘅經驗同埋心得啦。咁我唔係萬能嘅。咁如果你有更加方便、更加平、更加有效嘅方法呢，歡迎喺留言區分享啦。你驚唔驚曱甴呢？我都驚嘅，但係咧就未至於雞飛狗走嗰種驚。就算你唔驚昆蟲咧，相信你都唔希望啦，你屋企咧有啲嘢喺度爬嚟爬去咁樣。喺好多年前呢，我就喺媽咪嘅房間咧，就床上面咧就發現一隻曱甴。結果咧我就等佢走到落地下咧，我就用拖鞋打死佢啦。咁其實咧我哋係冇喺房裏邊食嘢嘅，絕對唔會嘅，即係唔知點解會有曱甴嘅。咁自此之後咧，我就從網上咧搜尋無數種對付曱甴嘅方法啦，就我揾到一啲比較天然、有效、安全嘅方法啦。咁至今咧就屋企都冇再次睇到曱甴啦。咁我哋啲窗咧係有開放，係冇裝蚊網嘅。我會從兩個方面講嘅。A 咧就係令曱甴咧唔想入你屋企。B 咧就係整死隻曱甴。好，嚟 A part 先，預防曱甴進入啊！咁先講講咧，就啱適合有養寵物嘅人嘅方法啦。因為你都唔想你嘅寶貝咧就食到啲有毒嘅嘢啦。咁所以咧帶有毒性嘅殺蟲水咧喺呢度都唔講啦。第一啊就係用月桂葉啊 ，bay leaves 啊。咁一般大型超市同埋調味品店咧應該都有賣㗎啦。咁根據啲網上嘅文章分享咧，曱甴咧係好驚月桂葉散發出嚟嘅氣味嘅，可以直接放喺或者貼喺窗邊啦，揾啲膠紙，門邊啦，又或者啲罅隙啦，亦都可以用暖水浸啦，亦都可以。你得閒嘅時候啦，用攪拌機咧攪碎啲葉咧，增強效力啦。然之後咧，將浸過月桂葉嘅水咧，你可以噴喺窗邊或者抽氣扇啊，或者你想噴嘅地方啦。第二啦，就係樟木啊，有唔同形狀可以買嘅。咁我呢啲咧喺街邊嘅臨時店鋪度買嘅，都好耐啦。網上嘅商店咧亦都有唔同嘅形狀啦，同埋大細啦。樟木咧亦都係曱甴嘅敵人嚟嘅，可以擺一嚿喺門邊啦，或者窗邊啦。第三咧就係洗衫用嘅番梘啊，啲橙色嗰啲啊。咁呢嚿咧係見到嗱，我擺咗喺度好耐啦。咁亦都可以咧濕一濕佢咧，搽少少喺抽氣扇啊、窗邊啊咁樣啦。以上嘅措施咧，我都覺得係有效嘅。咁但係最重要咧，都係保持翻屋企嘅衞生啦。食嘢嘅時候咧，就唔好搞到成地都係食物嗰啲殘渣啦。好啦，嚟到 B 部分啦，令曱甴死亡啊！咁第一咧就係當然要用殺曱甴嘅藥啦。你就當然唔想引啲曱甴入你屋企啦，唔通擺滿喺屋企，然之後引佢入嚟咩？咁所以咧，通常我都係將啲殺曱甴嘅藥咧放喺屋外邊啊，同埋垃圾房，同埋大廈嘅走廊啦。但係就唔好亂咁貼啦，影響到人哋嘅即係嗰個大廈嘅外觀啊。用邊隻牌子咧，我就唔喺度講啦，因為真係可能多不勝數，亦都唔想喺度推銷任何一隻牌子啊。你覺得邊隻好，你就自己去買啦。喺屋企咧，我淨係放少少嘅啫，一兩嚿咁樣啦，以防屋企有一兩隻曱甴出現啦。咁有養寵物嘅咧，要小心使用呢啲開放式嘅曱甴藥啦。就算係好似呢啲我咁樣咧半封閉式嘅咧，都要小心啦，就唔好貼喺寵物能夠接觸得到、咬得到嘅地方啦。殺蟲水啊，同埋拖鞋咧，當然係對付曱甴不可或缺嘅武器嘅。咁有啲人咧就會用對寵物友善嘅殺蟲水，例如 BioQ 咁樣啦，即係要養狗仔貓仔咧就比較好啦。點樣用咧，我就唔喺度講啦，隨機應變啦。最緊要係唔好將個噴口咧搞錯對住自己啊！如果有時間拎口罩啊、保護眼鏡啊，同埋開抽氣扇咧，當然係更加理想啦。但係通常啲曱甴都會走晒啦。
打曱甴嘅拖鞋咧，最好就係軟身嘅啦，就唔好太大力打落去啦，否則啦可能會爆汁啊，核突。咁太細力咧，可能打佢唔死嘅，佢走咗。咁希望咧以上能夠幫到你啦，拜拜。